謝幸福家頻道，我 Yoyo 啦。今日咧同大家係喺翻中山主城區，而且係石岐呢個市中心嘅一個位置睇下啲屋苑嘅。咁大家都知道 Yoyo 咧就係中山石岐土生土長嘅本地人嚟嘅，咁啊所以咧都好熱愛呢片土地嚇，同大家介紹咧都特別有激情㗎。咁啊，我哋好多街坊咧都話20-30年前咧嚟過中山，都係去石岐噶嘛。但係石岐咧，佢有分老城區同埋一個新城區嘅一個位置嘅喎。咁老城區嘅話咧，你要住，講真句，大家都講到個老字啦，真係有啲舊咯，同埋咧有啲密集，同埋咧可能會比較複雜翻一啲嘅。但係我又中意住翻配套好嘅，咁我建議大家可以睇一睇新城區地塊，就係我哋旗江新城呢一度嘅。咁我而家企嘅位置咧係我哋中山三武會員店嘅一個位置啦。咁肯定係又同翻大家講講呢個附近屋苑嚇。咁啊周邊嘅話咧，其實已經有好多屋苑咧都有10年8年左右嗰個歷史嘅，所以其實呢邊嘅一啲食肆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已經係滿咗㗎啦，好似走地雞啊、湘菜啊嚇，同埋呢啲咁嘅乳鴿店啊，其實周邊嘅配套嘅呢個成熟度咧已經有翻咁上下。你話好密集講唔上，但係可以滿足到平時想食啲農家菜。比較特色菜嘅話咧，石岐呢邊咧的而且確係多嘅。咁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屋苑嘅一個樓下嘅。咁啊再往呢個方向走1公里1000米嘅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個屋苑啦，叫江月灣嘅。咁啊，你聽起上嚟1000米好似有啲遠啦，但係唔使擔心嘅，因為佢屋苑咧係有自己嘅一個專車，可以帶業主係俾業主專用㗎。過到嚟呢個三武會員店啦，嚇中山北站啦嚇，同埋咧去翻我哋 Coco City 嗰一邊。愛嚟咧，我哋嘅生活購物啊、需求啊，甚至咧我哋搭車出行啊，咁樣用嚟便於我哋嘅業主接駁噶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佢係比較人性化啲，而且有樣嘢好正嘅就係咧，佢係中山主城區不特止，仲可以做到低首期啊！點樣低法咧？5萬至9萬之間，就睇翻你選擇嘅呢個大細咯。咁就可以上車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就比較靈活啲，比較容易上車啲嚇。同埋咧，每隔100米就有一個公園嘅。啱先我哋一路兜咗圈咧，發現真係佢比石岐舊城區嚟講係靚仔好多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同大家去兜下啦。係啊，到時如果話真係住咗喺石岐，我哋唔想咁密集，又想舒服啲嘅話，要唔要揀呢一區咧？其實可以真係睇清楚一下㗎。嗱。因為啱先我睇咗下導航顯示咧，佢1000米即1公里，如果揸車嘅話係4到5分鐘嘅一個時間嘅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冇乜事想散下步啦，咁你咪唔叫業主接駁車自己行又得，話真係唔好啦，咁自己搭個的士或者自己揸個車都係好快嘅啫，一路直行一條直線嚟嘅啫，都唔使兜路嘅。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，住喺呢一區。嗱，呢度一直過去有2-3個紅綠燈嘅啫，唔係好多。呢邊望過去，其實我哋都係已經望到中山北站㗎啦。係啊，相對嚟講，比住喺市舊石岐嚟講咧，呢邊嘅一個交通嚟講，起碼佢唔塞車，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嘅。就算修路都唔至於塞車，但係如果主城區嗰啲路又舊啦，落雨一大雨可能會浸你半日嘅啫。雖然佢會退，但係佢始終係舊咗啦。所以我哋買樓咧，有時候當然啦，要買嗰個生活配套齊之餘咧，我哋可能買嘅係人哋嘅後邊嘅10年啦、20年嘅一個生活狀態，肯定希望佢越嚟越繁華，越嚟越好嘅，並不是話即係越住舊咁樣嗱。呢個放眼望過去咧，全部都係一啲公園啊，睇啲城市綠化，啲樹都係特別茂密啲嘅，所以空氣指數嚟講係 OK 嘅呢一邊。然之後嗱，呢個君裕灣啊，我哋見到嘅就係其實人哋都已經係有段時間㗎啦。所以嗱，你好似對面呢啲屋苑咁樣，呢
呢一區其實真係唔算好唔係全新嘅區，係有些少已經10幾年嘅屋苑，所以下面啲底商呢，每一個屋苑下面底商都見到佢係做緊生意嘅，可以養活到盤活到嘅。再都唔係刻板印象裡面講嘅話，旗杆新城全新片區嚟嘅喎，咩都冇。唔至於嘅呢一邊。雖然話個屋苑係新，咁你隔離啲屋苑有翻咁上下年紀咁咪過嚟呢邊消費咯，又得。其實佢對面馬路都有㗎，我哋啱先都會見到一下。嗱，黨群服務中心啊，好安全啊，住喺呢度。呢個屋苑呢就係睇下先。嗱，呢個屋苑呢，佢叫南灣半島嘅，都已經有10幾年歷史啦，住滿晒㗎啦。樓下嗰啲有時候大家見到好多車企，其實咧，因為其實即係人手一台車嘅大陸呢度，多車企證明多人多需求，係啊。佢樓下咧都好多生活配套都齊咗㗎啦，日常嗰啲嘢啊，好多食店咧都有喺度。然後呢度嗰個叫咩？嗱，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個小區嘅話咧，佢就喺呢度江月灣嘅啦。啱啱真係話咁快走咗過嚟啦。不過我哋先唔入去咯，我哋話要睇下周邊嘅一個生活狀態嘅情況嘅。嗱，雖然唔係好高大上，全部都係啲生活超市啊、生鮮啊、藥房啊、食品啊都有。電信公司啊、剪頭髮㗎都有嘅。咁就，但係好有人間氣息一啲咯。嗱，中誠百貨咧就呢度啦，落樓對面馬路嘅事情就係啦。裡面都係有餐廳，有得飲茶嘅，有免費停車嘅地方。但係我哋住喺對面，我哋行路過嚟就得啦，都唔使話揸車嘅。麵包店啊、燒味店啊、買空調嘅、維修嘅又係維修嘅。總之呢一邊嘅話呢，其實真係對面馬路又係一個屋苑嚟嘅，又係開滿晒嘅，所以話哇都好密集啊！因為啲樹呢，佢好高啊，好茂密，擋住咗好多。你行路都唔會曬嘅呢一邊。住喺呢一周邊咁樣嘅話呢，其實真係唔係新區嚟㗎啦。講起旗杆新城，有一個好處就係佢近住中山北站啦，咁亦都有地鐵口啦。對面呢就係呢個歌山鹿鳴啊，鹿城啊，係啊，第4代住宅，大家都係同一個區域。平時話食完飯行路出嚟呢邊呢，佢呢條有條江嘅，我哋而家係開車就行唔到過去，但係可以望到中山石岐河就係呢條嘅。咁就啲第4代住宅，大家喺度介紹嘅時候呢，都係同大家講嗱，呢度有人才公園嘅一條路過去，即係每隔100米能夠有一個公園嘅，只係呢一區啦。路都係新做嘅，非常之平滑啦。呢邊就係有一個公園，全部都係步行可到嘅一個配套嚟嘅。咁對於想退休養老度假嘅一個情況嚟講，或者帶小朋友生活嘅呢，我覺得公園多、綠植多嘅一個地方係好好㗎。因為以前我哋中意返三鄉神灣呢啲地方嘅話，其實要嘅都係要人哋嘅一啲山水啫。但係喺城市綠中心裏面，可以能夠有好似呢個黨群嘅一個公園啊，又係一個公園啦，真係好難得㗎。我哋喺石岐市中心長大呢，講真，我過到嚟呢邊我都覺得哇塞，好舒服喎。又揭開咗我對石岐原本嘅呢個固執嘅一個感覺，就係哇呢邊好開闊，視野開闊，綠油油嘅一片嗰種感覺，真係喺石岐市中心其實係唔會有㗎。
但係如果你住呢度翻去咩富華啊、國際嗰邊咧，其實又係一個好緊嘅啫，轉2個彎就到嘅一個事情。大家都係同樣嘅石岐，係咪啊？所以位置係 OK 㗎，關鍵係佢而家又平咧，首期咁低，就啱晒我哋後生仔冇乜錢存款喺度嘅，或者咧想退休嘅朋友仔，如果想即係按揭嘅話咧，30年咁咪揾個仔女去使咯，係咪都可以，容易上車。呢邊嘅話仲有學校先，其實呢邊都係屬於學區房嚟㗎，所以本地人都比較中意過嚟呢邊睇下，選擇一下，畢竟佢係石岐位置，石岐嘅學校都係出名嘅比較好啲，所以唔單止港澳人士嘅呢個屋苑，其實石岐本地人都自己係好中意嘅。嗱，呢邊嘅話咧，佢後期都會開發成公園嘅。前邊又兜咗個圈，又兜翻嚟我哋要睇嘅呢個屋苑嗰度啦，江月灣啦。上面寫住即買即收樓，今年買今年住，係咪啊？係㗎，現房嚟㗎，包晒裝修，低首期，包裝修，即買即入住咯，都幾方便下。而且都係石岐相對價位單位價嚟講咧，係比較平嘅一個屋苑嚟。雖然話近期好多人話要買4.0，但係佢哋起步總價講緊係200幾萬起咯。咁如果超咗預算嘅話，又想住翻呢個片區，其實江月灣係適合㗎，唔使100萬㗎，9字頭可以有。我哋就而家同大家一齊入去欣賞下佢一啲戶型啊，或者一啲有咩政策俾到大家。咁我哋就先入個車庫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嗱，咁佢而家咧就係推緊咩戶型咧？88、118方啊，3到4房都有嘅，你可以改成2房。如果人少少嘅話咧，咁我睇到啦。港通直通巴士，大家好關注嘅就點翻屋企係咪啊？首先咧，佢係有免費嘅車送你去到嗰個搭車嘅點位啦，去到搭車嘅點位都係10分鐘嘅一個車程左右過去，咁反正係免費嘅，約就係啦嗰啲7座車嚟嘅，跟住仲可以去到邊？啱先講嘅可以去到山姆跟住去到星河 Coco City。即係富日城啊、Topaz 咁，佢2個一齊嘅嗰個位置，嗰邊可以行街食飯，亦都可以搭車噶嘛。呢度都有巴士，山姆同埋呢度都係有車翻香港嘅。咁你就可以坐呢個車翻去香港啊、西九龍啊、港島啊、新界、大嶼山啊，乜都可以到噶啦。咁樣點樣叫車咧？掃呢個二維碼客，掃呢個二維碼約嘅，要提前約客，最好提前1日啦。咁啊約嘅時間可以按早上9點到下晝6點咧都可以嘅，晚上人哋收工就唔約啦嚇。跟住 Coco City 嘅車好多啊，由朝早7點半到下晝7點20分都係有車。除咗呢班車，你行過隔離嗰座叫做富日城 Topaz 咧，到8點幾嘅，咁啊2個商場行晒，再翻香港都 OK 嘅嚇，好多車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同大家去一齊睇下佢樣板間啦。咁呢個就係佢銷售中心嘅。我都知知啦。遲啲度都係嗰句咯，佢賣晒樓咧，銷售中心都係俾翻業主做會所嘅，都幾舒服。平時會客咧可以用翻呢個會所咯，冇問題嘅。睇下佢特價表，及下佢嘅。真正特價唔係冇擺出嚟添。一陣間我就俾大家睇下，收埋埋一定係，好一齊睇下。入嚟屋苑咧，首先有噴水池啦，跟住綠植咧冇得講嘅。小區屋苑咧稍為高檔啲嘅，佢一定會同你做到呢個生態環境會舒服啲嘅。
畢竟中山主打嘅就係一個舒適度要強烈先至可以接受到，因為本嚟中山人、石岐人咧就係一個有啲懶嘅人群啦，就一定要舒適安寧、慢節奏係我哋嘅一個主打一個標籤嚟嘅。買得中山要嘅就係呢種 feel 嘛，所以首先要打動咗中山人先可以係一個好屋苑嚟嘅。小橋流水標配啦，係咪啊？靚屋苑嘅標配。假山小朋友玩嘅一個位置都係要有嘅。佢係幾多座？5座，睇下先，5座同埋8座，同大家睇示範單位。行行嗱，一個屋苑如果對長者同埋小朋友嘅設施做得好嘅話咧，佢先係一個真正嘅好屋苑嚟嘅。咁我哋年輕人上班，講真一句都冇幾何享受到屋苑自身嘅一啲設施㗎啦，因為都係啲老人啊、細路啊屋企樓下咧會有飯會所，可以休閒舒適散步。呢個9座喺邊？瞓下都靚仔。同埋咧可以見到佢整得好仙氣喎！哎呀，咁靚嘅，保持呢個濕度噴水係咪啊？怪唔知得入嚟咧，覺得好似涼爽啲嘅，比出邊佢維護得唔錯。佢呢個自動化維護同埋人工維護結合咧，整到成個屋苑係起碼啲綠植佢保養得好，嗰個長期會保持得係好靚嘅。造景本嚟就靚啦，而且仲可以保養住佢係一個健康嘅狀態，好乾淨。睇下嗰個8座、3座喺邊？呢邊平時咧屋企樓下露營都得㗎，攞啲嘢食出嚟喺度曬下太陽。睇下呢個小景。如果你係中意睇綠色嘅話咧，你到時轉啲矮啲嘅樓層咧，因為佢小區嘅園林係做得好靚喺度，嗰度。同埋咧，佢有啲單位咧係可以望到中山石岐河㗎。中意呢個景嘅朋友仔可以真係都可以介紹一下。有啲單位佢就係望翻自己嘅屋苑嘅小區咯，所以就唔同嘅人群都係中意呢個屋苑嘅。樓下有啲運動嘅機械喺度，落樓可以用嘅。如果話有啲人我要好專業嘅，有啲屋苑咧，佢的確係配套咗好專業嘅好多嘅運動機械，但係我覺得喺維護呢一方面咧，如果你想要再更好一啲嘅一個運動場所，你可以去好似 Coco City 啊、富逸城啊嗰啲有專業嘅高級嘅會所嗰度買啲年卡。我睇過啦，揾個幫你格個價，大概一年係1000蚊多啲，有恆溫泳池，有瑜伽室，有普拉提室啊，跟住有咩好多嘅呢個運動器械，係好乾淨、好專業嗰種。因為一般屋苑咧，佢只係有個基礎喺度啫。咁有人同你爭，你可能都唔方便用。但係真係好中意運動啊！我哋退咗休好多時間，每日都想用嘅話咧，其實都唔差過每個月100蚊嘅費用咯。去啲靚仔啲嘅地方，反正屋苑有專車送你過去，你唔使買車嘅。呢度有專車送你 Coco City， 係咪？日日約係啦，唔使錢嘅，業主權力嚟㗎嘛。到未？3樓每一座咧有專業嘅管家嘅，掃二維碼加佢，可以打電話，可以微信，可以留言。3座、5座、8座咁樣都係可以管到。就有咩用咧？哇！落雨又唔記得關窗啊，幫手關下啦，管家咁啊得嘅。跟住咧有甚至乎哎呀，幫我餵下狗狗啦，今日唔得，都唔係唔得，都 OK 冇問題嘅。管家嘅作用咧就係幫你收下快遞啊，
管下有啲咩異常，佢即刻通知你啦。所以管家好重要㗎嚇，呢個可以幫助到你好多濕碎嘅事情。嗱，咁我哋同大家睇下示範單位。嗱，咁啊首期5到9萬可以搞掂嘅，咁啊肯定係一個細單位同一個大單位嘅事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先同大家睇睇細則嘅一個單位，睇下啱唔啱你先。3房嘅88方入嚟咧，佢就已經係廚房嘅嚇，就裝好晒修。但係佢都其實講話係細單位，我覺得廚房唔細嘅。啱先入咗圈，感覺都係大嘅，所以同大家一齊介紹一下呢個單位。咁餐廳嘅話咧就喺呢度嚇，就中規中矩，就放咗個4人位咯。咦？然後廳嘅話預算3米2咁上下啦，個開間。你話好大又唔至於，但係好細又唔係咯，好用嘅。如果2個人住咧，其實呢個單位咧係真係好闊落㗎啦。同埋我發現咧有樣嘢就係佢個陽台係比好多屋苑嚟講係深啲嘅，相對嚟講嚇。矮樓層就啱先講㗎，望翻自己嘅一個屋苑花園嘅一個情況係舒服翻啲。跟住就3房一齊睇睇佢3房係點樣分佈，2個衞生間。其實係最實用嘅，3房2衛，呢啲就係家父標準咯。如果係話唔中意自己裝修嘅話，買啲大裝修都 OK 咯。跟住呢個咧，佢係佈建咗一個露台嘅一個房間，所以所謂佈建露台大家都知啦，有一半係送俾你嘅，所以有一半即係入正面積，就比較着數翻啲。咁一個次臥咧，呢個次臥嚟嘅。米半床，3邊落床同埋書台衣櫃都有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係用緊1倍鏡啊，大家記住啦，就會睇到非常之真實，唔會有咩啲好大嘅呢種感覺嘅。你而家睇到咩咧？實地就係咩啦。我哋唔會用誇張嘅手法去表達，因為今日講嘅一鏡到底係清清楚楚嘅。主人房咧就中規中矩，我覺得有啲似人哋95方嘅主人房咁上下。咁佢而家目前咧係88方，所以冇錯，因為佢每一個房間都係有標章幫你揼好晒。所以相對嚟講咧，嗰啲贈送會有翻咁上下，使用面積、實用感覺係 OK 嘅。咁啊，主人房都係會有做好咗嘅廁所俾到我哋。咁如果真係住嘅人唔多，我哋係2個人嘅啫，咁我建議你可以將啱先嗰個送俾你嘅小露台，唔係小陽台嘅房間改成衣帽間啊，或者功能房啊，或者收納房間啊，擺雜物。越住得耐咧，雜物越多噶嘛，有多個功能房係幾好。跟住留翻個客房俾啲仔女或者親戚朋友過嚟探你嘅時候，用下都可以。所以話3房2衛係最多人買係啱嘅，呢個係真嘅。一家3口又得，2個人又得嚇，哪怕係生多個4個咧都得，因為一個房間2公婆瞓主人房噶嘛。其實即係功能性比較好啲。咁隔離嗰個係118方4房嘅。如果話我真係要大間啲嘅睇呢個。好明顯，廳都係大咗嘅，即係一對比嘅感覺，廳都係大咗。咁難得翻嚟咯，買套樓俾自己，反正低首期幾萬蚊上車，唔差嗰2萬啦，俾多2萬3萬咁上下就買間大好多喎，又得。呢個諗法我覺得都 OK， 同埋咧露台都好長，佢唔單止深，佢係可以去到小房間嘅嗰種長露台，我中意呢隻喎。可能因為本嚟有大陸住開，唔係細間屋嘅人，就會中意一定要大啲嘅。呢個如果我改善嘅話咧，我都可以接受。偏大6人台都嚟到呢度嘅咋，呢度仲有1.5米到啦。台都放大啲，哇！廚房好大啊，正。哇！佢咁樣做咧〜雖然佢單個露台，但係成屋南北對流嘅。呢個好啊，真係中意呢個，怪唔之得呢個一入嚟感覺特別好啲嘅。
佢可以南北對流，然後廚房係超大，4、5個人一齊煮飯都得嗰種咯，係 U 字型嘅。雪櫃咧可以放嗰種4門雪櫃，留翻個大位。真係幾好喎！我中意個4房，不過有啲會唔會多咧？但係都 OK。嗱，客房第一個客房同頭先88比咧差唔多，好似闊些少，類似啦。放米半床，3邊落床，跟住衣櫃都係全部分配好晒。公廁客廁嘅話就喺度，係乾濕分離做好晒，家父標準一眼睇晒，嚇眼見即所得。除咗啲花花草草，第2個房間喺呢度，係啦。呢個房間咧佢就靠邊。佢哋同樣係每一個房間都有飄窗，都同你揼晒佢嘅。咁你做個床靠邊，呢邊都可以放到個米半嘅書台，咁就實用啲咯。其實3邊落床對我嚟講唔係好期待，唔知你哋期唔期待？反正我覺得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張床夠大。嗱，呢個房間佢都係細翻丁多，因為佢放咗個米3床嘅。俾個仔瞓，頭先嗰個女瞓嘅，個仔細間啲。呢個係部件露台，嚇，使瞓呢個啦。第3個房間，第4個房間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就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落地嘅窗啦，落唔到地，落到呢度牆，但係都係好光猛，兩個方向望翻出去。佢會比客廳嚟講都個風景仲要靚啲，因為轉彎位望出去仲舒服一啲嘅。咁畢竟我哋瞓覺嘅時間係好長、好重要，又要安靜嘅，所以咁樣設計我覺得都好好。同埋陽光會入嚟嘅，係啊，好猛呢個光線。可能我呢個方向有啲背光係咪？唔緊要，因為佢光，所以我黑咗。嗱，黑。主人房嘅廁所都中規中矩，乾濕分離嘅，整好晒嘅，啊，OK 地。咁呢個就118方，咁其實佢由88到118，仲有更大嘅單位都係有得揀。咁贈送方面咧，首先佢送裝晒修啦，咁由90方起往後嘅咧都。由90方起到118方嘅，佢就會送埋你全屋嘅呢個電器冷氣啊，等等全屋嘅電器都送晒俾大家啦。咁真係買啲家私就可以入住嘅。咁首期咧就係由呢個5萬至9萬之間，睇翻自己揀嘅一個戶型啦，一個方數啦咁樣嘅。咁而家可以揀嘅樓層咧就唔係好多，但係都係有啲中高或者一啲矮啲望花園嘅戶型都係有。咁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，亦都可以私聊揾我，攞份資料包去睇下嘅。咁就咁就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啦。咁下一期咧繼續同大家一鏡到底睇啲屋苑最真實嘅情況俾到大家嘅。咁今期時間嚟到呢度先啦。拜拜。